Hello， 又係我表姐 Cherry。今日咧介紹呢一個咧就係比較地道嘅。咁我呢間餐廳咧我都經常嚟，因為咧近我表妹阿影嗰度。其實咧佢喺舊鋪嘅後邊，而家新鋪咧都其實好近嘅。咁我會介紹可以睇下台面啲嘢先啊。我哋呢個咧叫孖三，係啦，孖三嘅意思咧即係雲吞加撈麵。咁咧有孖三、孖四、孖五，咁咪即係細、中、大。咁另外咧呢一碗咧就咁湯麵啦。咁咧可以任你加嘅。咁呢個咧就係牛腩啦、豬排啦，再加埋蛋嘅。咁點解會嚟呢一間咧？其實好多附近嘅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嘅雲吞麵，而呢一間咧好適合我哋香港人嘅。係咩原因咧？就係佢有埋嘢飲。呢度咧就冇講到，佢係有奶茶出名啦。咁另外咧佢個檸檬茶咧都好 OK 嘅，即係可以飲得下嘅。咁大家可以嚟試下㗎。呢度咧就係有個餐牌啦，咁你可以睇餐牌又得啦，甚至咧你每一張台咧佢都會有一個 QR code 俾你掃點餐嘅。咁我頭先咪講我哋嗌嗰個係孖三啦，其實孖三咧最細嘅只係7蚊一碗啫。咁你可能加埋嘢飲啊，各樣啊，都係可能講緊20零蚊就已經係可以填飽呢個肚噶啦。咁另外佢又有室內嘅位置啦，亦都有室外嘅位置嘅。佢老豆話你乜落雷公啊？我唔知啊，我一路啊。今日而家呢個時間咧係食中午飯嘅時間嚟嘅。係啦，嗱我哋介紹咁多國際花城，就梗係喺翻附近揾個地方俾我哋啲業主食嘢啦，係咪先？冇錯啦，嗱，沿住呢一個方向去睇，呢一邊呢度呢啲盤咧就全部都係國際花城噶啦。佢呢度咧屬於一區啊。係啦。咁咧今日咧我哋就嚟到咧過到嚟呢度咧就係一個叫做怡寶飯店。咁佢呢度嘅話咧就啲嘢咧就比較地道嘅。咁嘅話咧亦係本地人嚟嘅。咁嘅話咧有好多靚嘢，因為出邊好熱啊。我哋跟住個鏡頭入去先。係啦，呢度咧出名係咩咧？燉湯。咁而家咧仲做緊個優惠，買1送1，所以咧你最好咧就多啲人嚟食。好啦，首先咧我哋介紹下啲湯先。第一個呢個咧就係蠍子湯啦，係啦，佢呢度咧全部咧都真材實料噶。嚇，你有咗啲蠍？如果你真係中意飲湯咧，就最好早啲嚟。如果唔係咧，啲湯賣晒咧，就冇乜俾你選擇啦。好似有咯，奇奇怪怪嗰啲睇到嘛，啲腳啊，係啦，以毒攻毒，係啦。跟住咧呢個咧就係鹿尾巴。係啦，呢個咧就啱男士飲嘅。鹿尾巴，係啊，巴基道種嗰啲，巴基道種鹿尾巴，好足料啊！睇，係啊，好補添。呢個好，太子參呢個咧就係太子參，我覺得適合小朋友飲呢個。係啦，咁呢以前我煲好多嘅，以前我煲好多太子參嗰啲俾我仔我女佢哋飲。係啊，即係呢啲最好啊！呢啲天時飲下呢啲咁啊。係啦，咁咧佢呢度嘅話呢啲菜式咧都比較地道嘅。係，呢個雞咧值得 encore 再 encore 噶啦，我哋白切雞，白切雞，佢呢個咧啱香港人口味嘅，因為咧佢唔係咧好韌嗰啲嚟嘅，即係滑啲嘅。佢呢個白切雞咧，首先攞一嚿起身先，養一養先，晶瑩剔透啊啲皮，係啊，個皮好爽嘅。好啦，跟住呢個勝瓜啦，咁佢比較腍啲嘅，咁我哋就中意食啲爽啲嘅，就叫佢咧就唔好煮咁熟，係啦，唔好咁辣。咁中意食辣嘢嘅人咧，都可以試下佢呢一個係啦水煮牛。呢個牛肉都幾正下，好似啲好新鮮，好似啲湯番茄湯咁啊！佢個湯好似好結啊，即係平時有啲水煮牛咧，啲湯稀嘅嘛，係啦。呢一碟咧。阿影姐最中意食嘅啦，脆肉丸、魚腩，係東星嘅脆肉丸。下一期我哋介紹，下一期我哋要去東星食嗰個脆肉丸，正。冇錯。好啦，
咁另外咧，我哋仲嗌咗個呢個煎焗豆腐，係啦，煎焗豆腐係啦。豆腐我覺得咧內地食咧係真係好好味嘅，因為啲豆腐咧係有豆味嘅，香港食而家咧都冇乜嘅，係啦，所以咧嚟到內地咧最好就係食下呢啲咁樣。咁我哋今日點咗啲乜嘢？呢度5個餸。哦，佢冇價錢喺度嚟㗎。係啊。嗱，我記得好似係呢一個瓜好似係20幾蚊，呢個好似都係20幾蚊，呢個雞好似都係啲40幾定50幾嚟。呢個雞好似係58蚊，48啊，48蚊，係啦。跟住呢個豆腐係就冇價錢，係啦。哦，應該都係30幾蚊啦。跟住我哋呢一個湯咧就係30幾蚊買1送1。就相當於10幾蚊一盅湯，係啦，一盅咁大盅喎。呢度咧起碼都有成2至3碗嘅。係啦，我哋要食嘢啦，下條視頻見，拜拜。